有牙石啊，同埋咧經常咧嗰啲牙有瘡啊，同埋你刷牙嘅時候咧牙酸啊乜嘢啊，你都可以試嘅。小圓姐姐你好啊，我練咗好耐先練上嚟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咧啱先聽阿湯豬公咧同埋佢講嘢，所以一直咧就睇唔到啊個屏幕啊。後尾啲人鬧鳩柒我先連你，對唔住嚇，咩事呢？唔緊要，小圓姐姐，我上嚟咧係今日想問下，仲有冇嗰個牙正士牙膏啊？牙正士，阿靚仔，你連上嚟有冇個牙正士牙膏？有冇人用過我嘅牙膏嘅？有人用過我牙膏嘅，你可以睇下我棚牙㗎嚇。我棚牙咧就唔靚嘅。咁之前咧我棚牙咧上邊咧係得咗個牙頭瘡嘅，但係咧我而家都好啦。呢一點咧就因為我前邊係假牙嚟嘅，我生咗瘡啊。然之後咧我就唔好咗幾日嘅，咁而家咧就過咗啦。即係話我嗰度發炎過咗，我就係用咗我哋呢個牙正士嘅。咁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有用過嘅，你都可以試下。99.9咧，佢係5瓶嘅，係咪啊，靚仔？係冇錯，係5瓶嘅。咁而家試下佢嘅，有牙石啊，同埋咧經常咧嗰啲牙有瘡啊，同埋你刷牙嘅時候咧牙酸啊乜嘢啊，你都可以試嘅。姐姐你試過未啊？之前有啊，用過，好好用啊！即係用你呢隻牙膏之後咧，我就唔用其他牙膏啦。我都話俾好好牙周都得㗎，雲雲你可以試下，你問下直播間嘅人。嗱，你哋自己你話咩？我見到後台有32份啊！有32份嘅嗰個牙膏，有32份嘅，而且我呢個牙膏你只要覺得佢唔好嘅，你刷1個月開一支，唔好嘅退翻佢。30日內如果你攞咗翻去嘅話咧，你就開一支，你自己去用30日內。如果你覺得唔舒服嘅、唔中意嘅、唔好嘅、冇效果嘅，你睇下我哋嘅牙膏係晶瑩剔透嘅，啲牛黃都係上等嘅牛黃，你睇清楚未？你睇清楚未？而且佢添加咗嗰個美白㗎，添加嗰個美白牙齒嘅嗰個嘅，咁然之後咧，佢唔單止咧令到我哋口臭嘅人咧會有所好嘅，然之後佢有花香味啦，同有咧我哋啲牙垢啊，入邊啲牙窿啊、臭卜卜啊嗰啲咧非常之好。用完之後咧就唔會退㗎啦，真係好好用㗎。用完之後你係唔會退嘅，你放心啦。我同你講，你放心都得啦。用完之後佢真係好好，你試下就知道啦。你個做托有工資嗎？你用過咪得咯，你唔使做托㗎，你買咗翻去，你1個月之後咧，你會連上嚟做我嘅托㗎啦。你學阿小圓姐姐嘅牙膏嘅，你可以認真去試下，真係嘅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我嗰個牙膏，你有牙石嘅，你有牙屎嘅，同埋咧嗱，我之前長咗粒嘢好大粒嘅，而家好細粒啦，睇唔睇得到啊？好核突啊！你唔好咁樣咧。咁我要俾人哋睇㗎嘛。一陣間人哋會影到你直播間㗎嘛。啲牙膏咧真係好好用㗎，嗱，呢個牙膏咧有時你會同埋咧有時我用咗會上，即係有時上火啊嘛。食熱氣嘢嘅朋友，同埋咧有啲牙石咧黐住喺度嘅，好難刮得甩嘅，你慢慢刷。佢99.9，佢5支嘅喎，係5支嘅喎，佢入邊有牛黃啊，牛黃解毒丸你有冇聽過？安宮牛黃丸你有冇聽過？但係我呢個牛黃牙膏咧，佢有乜嘢咧？佢添加咗牛黃咧，我哋啲牙肉啊。同埋咧，我哋啲牙窿啊，大把。如果你穿咗牙嘅經常上火嘅，經常而且同埋腫痛嘅，好似我咁每一次出差翻嚟咧，我都一定要用翻呢隻牙膏嘅，因為出咗去嘅話咧，我哋唔可以買2支嘅，因為佢只係賺咗你嗰幾蚊雞嘅快遞費，佢仲要承擔啲乜嘢咧？品牌方仲要承擔你買咗1個月，只要你要開一支，嗰一支你覺得唔好用嘅，刷1個月之後你退，佢都接受你原款99蚊退翻俾你。你就用咗一支，就等於送咗一支俾你，你明唔明啊？冇錯，而且佢個設計都好方便咯。有人話小碎步係咪托成日都講好？有冇人好嘅連上嚟啊？有冇人好嘅連上嚟啊？我都唔想吹水啦，佢哋咁樣去講。你睇下阿拉尼佢去到台咩灣啊，人哋都已經帶埋支牙膏去啊。